來，伸個頭啊！怎麼是你？把小姐夾到，統統散開！你們三個想幹嘛？鐵公雞，你唔好嬲住先啦，最多我今日帶你去食好嘢，飲靚湯咯。哦，還有這種好事？哎，快點回去換衣服，我們出發了，走了走了。好啊。咋這麼早去吃嘅？才11點半喎。係，你都唔知道，嗰間鋪頭好鳩屎㗎，啲嘢話賣晒㗎啦，快啲行啦！還有這種事？快點走啦！快點快點！嗱，就喺呢度啦。你怎麼老是找這麼小的店嘅？你識條鐵咩？你冇睇過門面細啊，出嚟嘅嘢樣樣都係精品㗎。哦你入去啦。咦，手邊嚟啦！係啊。哎，睇下食乜嘢？誒，你咪鐵公雞？笑啊笑啊！點解你隻眼比視頻嗰隻仲細嘅？本來就這麼靚仔了，要是眼睛再大點，還得了？夠啦！哎呀，別說了。你哋兩個冇咗殺女人啦，快啲點菜，快啲一齊點菜。嚟喺呢度，你哋睇下食乜嘢？老闆娘，嚟個口福嚟。口服嚟啊，口服嚟。咁啦，飛姐，你叫華哥幫我炒幾個我平時食開㗎啦。上菜啦，上菜啦！哦，大魚大肉，青椒炒牛肉，招牌肉餅，豉油皇炒五花肉，香煎鹹水魚，碟仔排骨。哇，真係住家菜嚟喎！梗係，我同你哋講啦，呢啲就係媽媽嘅味道啦。喂，打緊廣告嘅喎。哦。